瞓個好覺真係會勝過一切。很喜歡。喂，佢係 Dyson 嘅電話機。哦，唔係。Hello， 又嚟到咗我嘅購物開箱分享啦。咁今期咧同大家嚟少少特別嘅嘢，就係可以提高翻你生活上面嘅一啲幸福感嘅好物。咁我哋就事不宜遲，馬上開始。第一件好物係嚟自於我認識佢係從佢嘅眼罩真絲眼罩開始。咁 Sleep 呢個品牌佢所有系列都係做真絲嘅，我就入手咗今次呢一個嘅 pillowcase 就係枕頭套。咁因為咧我自己咧係屬於一啲睡眠質量會比較差一啲嘅人群啦，咁所以我係比較捨得抌本喺呢啲床上用品使費上面嘅。我認為瞓個好覺真係會勝過一切。佢呢一個pillowcase 咧，佢係網上係傳佢一個即係減少呢個對頭髮嘅摩擦啦，同埋面部嘅摩擦呢個功效，就即係瞓個靚靚嘅美容覺咁嘅意思。我認為只要呢一樣嘢令到我感覺心情好愉悅，用起身我覺得就 OK， 就達到咗佢嘅效果啦。呢一個 pillowcase 我都推薦俾大家，包括佢哋其他產品線啦，我覺得係推薦嘅一個品牌。好啦，接嚟分享第二樣嘢，呢個品牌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咁我今次咧係買咗佢品牌旗下嘅香薰燭台啦。哇，好靚喎！佢個包裝真係，佢個包裝就係咁啊，磨砂質感嘅喎。佢呢度係聞上去係有少少俾人感覺係入咗一種寺廟嘅嗰啲很靜謐嘅呢種感覺，係木質調嘅香，我可以確定。佢應該係有啲鬆擺嘅味道啊，我覺得 OK 嘅。咁大家都可以去留意下佢哋嘅城市系列，睇下你中意咩城市就買翻嚟。我見到網上有人買一 set 嘅，我有少少衝動，但係就忍住咗。接落嚟係第三件嘅好物分享，就係呢一個。有了解過呢個牌子嘅朋友應該知道佢係賣咩啦吧？冇錯啦，係賣百家一杯星空系列，好似係叫做生命。我當時係俾我朋友種草嘅，係買咗佢比較高腳嗰啲嘅紅酒杯啦，因為太大隻嗰隻高腳杯放擺喺屋企有啲論盡。佢呢個牌子嘅杯，啲杯係用水晶做嘅，兩隻一對嘅。我哋聽下啲聲音先。咁呢兩隻係我好中意嘅兩隻杯，真係好靚，很喜歡。接落嚟同大家分享嘅下一件單品就係呢個環保袋，唔係一個帆布料咯，但係我相信有啲人會見過呢個牌子。我之前有視頻裏邊係有去日本嗰間小藍瓶合作嘅款式，哇！嗰個灰色嗰個環保袋唔係講笑，我真係日夾夜咁孭嗰個時候，因為佢嘅 large 個 size 啦，真係好裝嘢，而且佢自重咧好輕啊。咁佢啲嘢方便嘅原因係因為佢冇拉鏈，咁呢個亦都係成為咗我覺得我會吐槽佢呢一點嘅嘢咯。因為你有時候去旅遊啊，你過嗰啲安檢咧嗰啲機啊，咁你係會有一個側翻漏嘢嘅一個風險喺度，咁所以呢樣嘢係要大家去取捨一下咁樣嘅。咁佢呢個打質地咧係呢個材料，咁再加上佢嘅特點就係佢呢啲圖案咧，佢呢啲刺繡質地又係立體嘅，你摸落去係好有質感嘅。我今次揀嘅呢個圖案咧係呢個腰果花，咁顏色咧係屬於啲墨綠灰色，佢嘅設計師係嚟自日本嘅咁樣，所以我真係很推薦這個，真的幾百元錢可以買到嘅快樂，你值得擁有。OK， 接落嚟下一件單品，就是我的漂亮的睡衣家居服。其實佢就係之前我開箱嘅 Skims 嗰期黑色嘅嗰套長袖家居服嘅短袖短褲嘅版本。咁我係第二次去連卡佛間 Skims 嘅時候咧，就一見到佢呢個灰色，馬上就落手啦，因為佢真係好搶手，好舒服啊！佢呢個質地真係，你可以先試下佢家居服先，真係好推薦啊！太舒服啦，值得去衝一下。好啦，接落嚟咧，我要攞一樣嘢，我要問一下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嚟嘅？係我哋粵語所俗稱嘅火牛變壓器。咁其實呢度有件小故事嘅。阿小陳去拆快遞嘅時候，就佢拆咗呢個火牛出嚟嘅。咁佢就問我點解你會買個變壓器咁？當時我就話我印象中嘅變壓器唔係咁喎，我 suppose 佢係一個好似嗰啲轉換插頭咁樣咁細嚿嗰種咧咁。我真係唔知，我就知佢我接落嚟分享嘅呢件單品需要用到佢。喂，佢係 Dyson 嘅電話機，講笑啫，佢係 Dyson 嘅吹風機，就係需要用到啱先嗰嚿火牛。當時我係俾我髮型師種草嘅，想買呢個風筒，好靚，實在太靚。佢係比平時 Dyson 嗰個傳統嘅風筒係輕，好似係有30% 嘅，我覺得係有咯，真係好輕。你睇下佢啲長頭髮，咁我自己好怕吹頭啊，其實我就想去即係做一下造型咁樣嘅。手持真的是非常的方便，不是開玩笑的方便。小陳咧就問我佢咁到時呢個公司佢中國呢邊佢唔會出呢個產品嘅咩？我可以發誓，我當時買嘅時候我真係冇諗過佢呢一段時間會出，即係大家可以揾到依家喺佢嘅官網嗰度。
係有呢個產品嘅。嗱，顏色唔同，當然我覺得官網嗰兩顏色咧好靚，都好靚，但係我就覺得呢個 Q 啲咯，呢個顏色，我覺得還是蠻值得的，因為我擁有了一個這麼好看的吹風機。OK， 我哋言歸正傳，繼續開箱今日 last 一件單品係最大件嘅單品。見唔見到啊？大家就係 Rimowa Essentials 系列嘅喼，其實我真係算係佢哋品牌嘅忠實粉絲啦吧。屋企大大細細嘅箱咧 ，total 加埋呢個啦，有8個。咁呢隻薑黃色咧，依家就已經冇咗貨啦。我見到佢係缺貨嘅，咁我當時都係見到佢一有貨我就搶啦，咁都好似係成日都缺貨狀態，咁所以我都係到最尾抽張就買啦。有一串嚟講嘅話咧，其實係好適合自己2晚3晚啊，或者係同小陳去旅遊1晚咁樣嘅尺寸嘅。我就想去這個箱子出去玩嘅時候，應該心情會非常非常的好的吧。好啦，今日嘅購物開箱就分享到呢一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